Hello，咁多位，今日我同大家去挑戰新難度，去征服雞公嶺。我哋行嘅路線係由逢吉鄉路上山，經過一個發射站，跟住上去龍潭山嘅標高處，再上去大羅天嘅標高處，再登上最高峰羅天頂，然後就沿住山路落山，去到蕉徑棚屋就終點。要坐公交嚟到逢吉鄉道呢個入口，係可以喺元朗鳳翔路坐綠色小巴603號。呢度就係登山口啦。不愧為雞公嶺，一入去就已經要上斜路啦。喺呢度稍稍平一平，跟住就係一路上啦。而家係朝頭早8點鐘左右。氣溫11度，呢條路好斜，我哋一路咁扯上去，見到有空地嘅地方，即刻要唞唞，望返落去睇睇啲景色先。背光底下，山腳嘅藍氣令到成個景好似一幅水墨畫咁。天氣凍，我着到一隻粽咁，有羊毛底衫。有一件企領衫打埋頸巾，着咗一件羽絨，再加一件風褸。哇！上到嚟呢度真係熱到不得了。有平地，馬上停低休息一下，跟住除咗裏邊件羽絨先。而家行起嚟就輕鬆得多啦。可以睇得到呢度嘅山路好崎嶇，都係一啲碎石泥沙嘅路。好跣噶，呢條路以前都算係一條行山徑，有一啲木板釘草晒喺度，方便啲行人嘅。但係呢已經失修咗啦，木板底下呢都可以見到有啲水喉通露咗出嚟。呢個告示牌就講到明啦，任何人士都唔可以帶車輛、電單車或者單車走上去玩嘅。但係似乎呢條路呢，就俾呢3類車輛呢係破壞得好緊要。呢度啲路好斜、好崎嶇，同埋好跣。咦？見到一個發射站啦！呢度呢，就係374山發射站。Google Map 話㗎，打張卡先。呢個景令我諗起中學時代讀過嘅2個句子：既浮游於天地，渺滄海之一粟。身處崇山峻嶺之中，人係會不自覺地感覺到自己好渺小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我哋嘅行程，跟住落嚟嘅路又係好崎嶇嘅。崎嶇嘅路係不斷嘅。嚟到呢度唞唞先，望望下邊啲景。哇！呢度睇落去又靚啲咯，高一格，果然係唔同啲嘅。呢個山雖然係好崎嶇，但係不減我嘅熱情。畢竟我係一個好鍾意行山嘅人。你睇下呢條路真係好崎嶇，好崎嶇。呢度呢，甚至乎呢，用手嚟到去幫忙。路雖然崎嶇，我哋嚟到第一個山峰啦。呢度呢，就係龍潭山嘅標高處。望翻轉頭睇下，哇！下邊嘅景好靚啊！我哋可以見到元朗同埋天水圍。向右望過去，就係錦繡花園。再遠啲就係米埔魚塘，更遠啲就係深圳啦。咁好景，梗係叫我 BB 出嚟影啲好嘢俾大家睇下啦。你睇下，哇！一男子好興奮啊，猛咁喺度入手。
大家可以睇到後邊有兩個行山客，其實呢一朝早我哋兩個係第一批人上嚟嘅，跟住有一個呢係單頭一個人走上嚟，呢兩位人士呢係第三批人噶啦。而家好早啊，大約係9:08左右噶咋。哇，下邊個景真係唔同啊！BB 帶我哋去睇下，即我哋跟住要行嘅路啦。哇，咁遠喎！哇，咁遠，好啦，BB 返嚟啦，睇唔晒嘅，好啦，繼續行。而家大約11點左右，非常之曬，所以戴翻個面罩先。好啦，終於上到嚟呢一度有笪空地啦，呢粒就係好出名嘅黑鑽石啦。BB 出嚟做嘢啦！呢度係另一個山峰大羅天之前嘅一塊空地。喺呢度可以休息一下，兼且欣賞下周圍嘅美景。哇！BB 話俾我哋聽，仲有好遠嘅路喎。呢啲黃泥路喺太陽嘅照耀底下，非常之耀眼，好壯麗。但係諗起佢係俾人摧殘嘅結果，我就只能夠話佢係悲壯啫。最近報紙都有談論到呢個問題。就係雞公嶺不斷咁俾人哋蹂躪，除咗每年俾人放火燒幾次之外，仲會俾一啲越野單車同埋越野電單車破壞，將啲草刨走晒，連啲泥路都刨到鬆鬆散散，咁樣對於嗰啲行山人士構成危險不特止，仲將到個山刨到一條條傷痕，一條條界痕咁樣。睇住呢個禿咗嘅山頭，一棵棵好似菠蘿釘咁樣嘅草頭，啲越野電單車同埋單車騎士真係要守足規矩，唔好再上嚟破壞啦。各位可能覺得奇怪，點解一男子仲係着住件長袖衫？佢唔熱嘅咩？其實唔係，佢已經熱到爆炸噶啦。不過佢着錯衫，冇得再除啦。上到嚟呢個稍平嘅地方，又休息一下先。望返落去呢度就係石崗錦田一帶啦，可以睇到石崗機場跑道添。哇！我哋已經行咗咁遠嘅路啦，真係有啲成功感啊！好啦，我哋向住下一個目標大羅天進發啦。前面嗰嚿石就係啦。終於上到嚟啦！依然見到有人拎個單車上嚟。唉，好啦，又輪到 BB 出馬啦。本來呢個山頭係好壯麗、好浪漫嘅，多咗個路人甲。過咗大羅天，我哋就向住羅天頂進發啦。羅天頂係585米高，係呢度最高嘅山峰。
不過要上去都係唔容易㗎。不過難唔到我哋嘅。Hello BB，我睇過幾條關於雞公嶺嘅 YouTube 片。雞公嶺原來係可以綠油油，兼且條路係好好行嘅，所以有好多 trail runner 喺度練跑嘅。而家經過多輪嘅山火，將啲草燒走晒。再加上一啲越野電單車同埋單車，將啲草頭刨走，再將啲泥土刨鬆晒。對行山人士嚟講，雞公嶺冇以前咁好行㗎喇。哇！就嚟攻到頂啦，加油！好奇怪，羅天頂係雞公嶺最高嘅山峰，反而係冇標高柱。又係 BB 開工嘅時間啦。望返轉頭，頭先行過嘅羅天頂標高柱，同埋我哋行過嘅路，睇見都覺得好感動。呢度就係大霧山同埋大刀屻啦。去到羅天頂，大約係一半多啲嘅路程，跟住呢就係落山嘅路啦。上山容易，落山難，因為呢度鬆散嘅泥石路，上山已經唔容易㗎喇，落山就更加要小心啦。喺呢度上山一定要好好裝備自己，着一對可以好抓地嘅鞋先至好上嚟。你咪睇呢度，好似係綠化帶咁樣，有啲植物抓住啲泥土，應該唔跣啩，但實情唔係，好跣㗎。兼且話就話落山，其實都仲有啲上落嘅。我頭先嗰度啱啱見到有個人抬個單車上去啊！各位越野車愛好者，真係請你哋對雞公嶺高抬貴手啦！呢度又係一段好跣嘅山路，一男子喺度教緊我行邊度啊！睇住啊，好跣㗎！啱啱見到有個靚姐姐喺度行過，個靚姐姐呢，仙女級㗎，腳長長，着一對 Nike 波鞋上嚟行山，但係呢，跣到佢死死下，又驚喎，驚到喐都唔敢喐。聽佢講，原來呢，佢哋準備上山嘅。點知行行下見勢色唔對，跣到唔敢行，返轉頭。我哋過咗佢頭，佢仲係企喺度唔敢喐。我哋遠遠望返去轉頭，見到有個哥哥經過，同佢傾咗幾句偈，跟住哥哥走咗喎。冇計啦，上到山真係要靠自己㗎。靚姐姐下次記得呢，着返對抓地嘅行山鞋先好上嚟。我行到呢個位呢，直情覺得我個腳板底呢想起水泡嘅。
返到屋企咧，睇返對腳咧，就發覺我隻腳嗰啲腳趾咧，好似啲貓爪咁，已經咧習慣咗咧係要抓住個地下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到嚟呢度咧，好近村噶啦，可以睇到啲泥路咧，俾人踩走晒啲泥，連啲樹根都露埋出嚟添。落到村啊，一路都係水泥路啦，已經係安全噶啦。喺呢個位向住村口行，見到一棵大榕樹，向住佢行。大榕樹右邊有一個涼亭，呢度就係我哋嘅終點啦。喺呢度轉右行出去就可以坐到57號 K 專線小巴去上水，再行遠啲就可以去到粉錦公路坐77號 K 巴士去元朗或者上水。總結今日嘅行程，我哋一共行咗7.71公里，最高上到585米，用咗5個鐘頭54分，一共燒咗大約2000卡路里。而家好肚餓啊！我哋要即刻搭車出去食晏啊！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